親愛天父，我哋承認曾尋求世上嘅力量，依靠人嘅能力同埋才智，我哋嘅心亦都曾遠離你，轉向自己手所做嘅各樣依靠。求你赦免我哋背道嘅過犯，醫治我哋遠離傷痕。當我哋轉向你時，求你以憐憫為懷，收回你嘅怒氣，以恩待代替審判。願你嘅愛好似甘霖滋潤，使我哋嘅心單單渴慕你，幫助我哋唔再依靠無助嘅偶像，唯獨依靠你嘅信實同埋慈愛。